嗱，咁有方格地板，就自然有長條地板啦。長條地板通常就係用18mm 厚、70mm 至到83mm 闊嘅硬木嘅。咁至於做法咧，首先就將膠紙同埋瀝青紙鋪喺啱平水嘅地台上邊，跟住就鋪上啱規格嘅夾板底板，再用適當長度嘅石屎釘釘實佢。記得底板之間都一樣要留5mm 至到10mm 闊嚟做伸縮縫噶。跟住工友就要用合乎規格嘅氣槍釘，將長條地板釘喺底板上面。咁唔係話求其咁釘上去就得噶，一定要喺榫頭位落斜釘，咁樣啲釘頭先至唔會露喺板面上面噶。炳叔，斜釘呢家嘢咧，你就最掂啦，我成日見你玩嘅。嘿，我嗰啲係隨便玩，呢啲係認真做，點同呢？仲有啊，要記得啊，每幾件地板之間都要留有伸縮縫。咁至於伸縮縫嘅數量同埋闊度咧，就要根據翻木材嘅種類、木質、含水率同埋實地環境嘅濕度而定嘅。咁長條地板嘅釉咧，就可以分為預先做好釉色同埋後做釉色兩種嘅。咁到最後就輪到呢個無縫地板啦。呢種地板就一定要根據則師批核嘅製造商施工說明書嚟安裝嘅。至於一般嘅安裝方法，可以分為兩種。我知，第一種就係固定安裝法。喺鋪製之前呢，工友就首先要將呢個石屎地台面整得佢乾乾爽爽兼平平整整，咁樣鋪出嚟嘅地板呢，先至會平平滑滑嘅。嗱，即係好似啲女仔化妝之前呢，就要洗乾淨塊面咁樣，化出嚟嘅妝啊，先至會靚噶嘛。咁梗係啦。之後呢，工友就可以將啲合規格嘅馬路膠紙同埋瀝青紙鋪喺石屎地台度，再將適當厚度嘅夾板底板鋪喺面度，跟手就可以用石屎釘嚟釘穩佢。最後咯，就可以將啲啱規格嘅膠漿搽喺地板底，再喺榫頭位落斜釘，將啲地板釘穩喺啲底板上面，咁就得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底板同埋底板之間同埋牆身邊都一樣要預留5mm至到10mm嚟到做伸縮縫嘅。嗱，至於第二種咧就係浮裝法啦。工友咧就要先喺地台上面鋪上啱規格嘅馬路膠紙同埋膠墊，開好墨線之後，就要喺地板嘅坑同埋榫之間搽上啱規格嘅膠漿，再用錘同埋木箭將地板與地板之間嘅接口位敲實，直至佢哋貼緊為止噶。之後就記得一定要清理好板面上面多餘嘅膠漿，同埋要不斷檢查地板與地板之間嘅夾口，確保要夠平整，千祈唔好似我咁成日開口夾着你咁樣至好嘛。好啦，嗱，咁所有地板鋪砌好晒之後，又係承建商出動嚟驗收嘅時候咯噃。咁主要驗啲乜嘢咧？國強，鋪砌嘅方法、材料同埋位置係咪依足則師批核嘅樣板？地板同埋牆邊係咪有晒適當嘅虛位嚟到做伸縮縫？長條地板又係咪依照則師嘅指示喺地板之間都留有伸縮縫噶？如果3樣都係嘅話，咁啊真係地板鋪得靚，收貨快夾正啦喂！既然鋪得咁靚，咁咪要好好咁保護佢咯。咁啊梗係啦，金骨仔同埋方格地板都一樣。當所有工序做完之後，就要用砂紙機，先用粗砂紙，跟住再用幼砂紙嚟將地板磨得佢光光滑滑嘅。咦，咁咪好似啲明星去磨皮咁咯？似啦，我諗都有啲似啦。咁但係有啲邊位同角位砂紙機都做唔到㗎。係啊，喺呢個時候咧就要用手提機或者人手做啦。最後再喺地板打上則師批核嘅地蠟，咁個地板就有晒十足嘅保護啦。